搞錯咗啊！我以為條隊細咗啊，但係咧一個唔覺意，原來轉彎已經有一條隊，所以我都係有少少驚慌。我諗係好好味嘅，咁或者我哋翻返去國際鋪嗰度食。哦，藍色。呢度就係國際鋪啦，呢度就係。前面就係街，不如食咗國際鋪先啦。國際鋪走出嚟，我哋去揾馬路邊嗰間。喂，其實頭先去過新梅田食街。原來一條食街可以打爆我哋成區，應該係佢成個新石區加埋 Richmond 區，我諗都冇咁多食檔。飲過呢間咖啡，一啲咖啡味都冇。排隊先。少人咗，呢度就係JR 梅田。仲有靚仔幫我撳 lift 添，唔識路。有個應該係喺第二度讀完書翻嚟嘅日本人，係一間好高級嘅婚宴場地。我希望佢唔係個新郎，幫我撳佢。其實後面仲有一間 Tui， 都係應該見到夜景嘅，不過好似係個窗口位就再遠啲，因為頭先有個再靚啲嘅位，但係我自己唔知道原來隔離就係 smoking area。所以搬咗過嚟個遠啲嘅。
或者係大阪站。我哋係喺大阪 JR 北 building 第11樓。兜嚟兜去揾唔到，入咗去 office building 嗰邊，跟住之後應該上邊最頂嗰層28樓，嗰個婚宴場所啦。頭先嗰個撳 lift 靚仔仲着住 tuxedo suit， 搞笑。都幾得意啊！兩條大街口就係同一間酒店，但係點解差咁遠嘅？好似係紅燈區，咁係咪住呢度會好啲？又係無料案內所，好似喺 Fukuoka 咁。你呢度好似過癮啲，唔係 Fukuoka 過癮啲，因為嗰度有花牌嘅。即係你買花牌要紅牌啊公，呢度冇，呢度都低消費。哦，救命啊！夜晚9點都係有人，朝頭早都有人，夜晚又有人，排隊見到有人。係啊，去到邊嗰度？10個人排隊啦，所以我覺得香港係傻嘅。大班人睇嚟冇咁傻，好似係，或者唔係。
阪急嘅後門出到嚟，嗰啲柱多到你自己唔知道自己應該向邊邊。喺度望望先。哦，我記得呢度三叉口啦。佢好似裝修緊哦。呢個 We Love Donut 先係排緊隊嗰個，同今朝我唔想排嗰個 Takoyaki 一樣，見到就唔想排。好，去揾我哋下一個目的地。Osaka Airport will soon be arriving at platform 2. Please stand behind the platform gate. The train